包裝都好靚啊，好精美啊！大家好，我係風姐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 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間新開嘅日式小食店，位於新旺角廣場裏面，主打章魚小丸子。呢度嘅裝修啊，唔講真係以為去咗日本咁㗎。成間鋪頭淨係賣章魚小丸子，一共有9款口味，價錢呢就由11蚊9毫9至到18蚊9毫9加稅不等。最貴嗰款仲加咗金箔落去，真係幾浮誇㗎。每盒一共有6粒，賣相方面就真係唔錯啦。包裝又好精美，好有心思，拎上手打卡啊，都呃到幾多 like 㗎。我原本打算揾一日再拍片介紹俾大家睇㗎，但係我試完一盒之後呢，諗下都打消咗呢個念頭啊！嗱，老實講呢，食完呢係有啲失望嘅。每粒小丸子呢入邊呢都有粒好細嘅章魚，但係粒章魚呢個味道淡到呢，你係唔覺食咗章魚㗎，又冇其他特別嘅餡料啦，口感都係一般啫，唔算特別出眾。如果要俾成10幾20蚊買一盒嘅話呢，我就真係覺得自己俾咗智商稅啦，感覺呢就唔係好值得再去第二次咯。不過呢，公平啲講，佢哋喺包裝嘅設計上呢係非常之用心㗎，可能7、8成嘅成本呢都落咗去個包裝嗰度啊。食物本身呢就見仁見智啦。如果你中意影相打卡嘅話呢，可能會覺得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係想食啲有料到嘅章魚燒嘅話，你可能會失望啦。啱啱上返車啦，而家試下呢一個紫菜味究竟好唔好食呢？究竟值唔值得呢個價錢去試一試呢？呢個係咪12.99啊？11.99。11.99加埋稅13個幾啊！嗱，睇下個樣，睇下靚唔靚？嗱，呢一個呢就係包圍晒啲紫菜啦，睇下入邊係點樣。嗱，大家見到呢嗰粒章魚丸入邊呢，嗰粒章魚呢都 OK 嘅，有一粒咁樣咯，但又唔係好大粒住喎粒章魚，跟住其他都係一啲粉嚟噶啦。呢個應該係日式照燒醬加紫菜嘅味道。咁我哋聽日返嚟呢，就試下第2隻味，睇下得唔得啦。睇完呢條片，大家就自行決定去唔去試啦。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聽，你哋點樣睇呢？走之前記得免費訂閱我嘅頻道 ，like 埋呢條片同埋 share 埋俾你哋嘅朋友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